Q10咧，佢7月份咧佢嘅原料都升價，而且我哋而家 hold 住緊嘅啫，一直都冇呢個價錢嘅。我哋呢個輔酶 Q10咧，亦都係咧我哋嘅進口原料啦，同埋咧我哋係用嗰個植物油嚟包住嘅，我哋唔使食完飯食嘅，我哋係隨時隨地食都得嘅呢個魚油，因為佢係脂溶性嘅。嗱，我哋嗰個魚，我哋呢個幾多粒啊？我哋呢個一日食一粒。一日食一粒，11點到1點左右，你可以食一粒，或者我哋晚上嘅時候食一粒。我哋係唔需要食有人哋平時嘅魚油咧，咪個輔酶 Q10咧，佢係即係佢要食完飯食嘅。但係我呢個咧隨時隨地都可以食嘅，食起嚟咧嗰個質量又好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間廠咧已經30年啦。我哋嗰個乜嘢啊？我哋嗰個輔酶 Q10，佢入邊嘅嗰個膠囊咧都係自己研發嘅膠囊嚟嘅，所以你放心，連個盒都係自己研發嘅，係遮光嘅。咁如果你哋加埋食咧，你可以加埋一齊食嘅。我係好慶幸，我咁早咧可以食魚油。我好似我阿媽咁樣咧，我阿媽前排咧佢咪乜嘢咧？嗰個頭個血管有問題嘅。阿永哥個媽咧個頭咧嗰個血管都有問題嘅，去咗中醫院去急救啊，去嗰個咩重症監護室啊，即係當時都嚇到半死啊，因為佢隻眼反白啊，所以咧我都送咗一盒魚油俾佢食嘅，同埋嗰個輔酶 Q10。你可以食嘅嗰個魚油剩翻42份啫喎，48份啊，唔係42份啊，而家俾嚟啊！我啱啱想講話48份嘅，而家講42份啦，冇拍4發6嘅嗰個膠原蛋白嚇。乜嘢啊？我話叫嗰啲姐姐有需要可以拍個魚油。你快啲覆人哋啲靈芝仲未到嘅，你要等先得，等多1-2日，因為佢喺拉薩發貨㗎。係啊，喺拉薩西藏發貨過嚟嘅話咧，佢又要中轉過去四川再中轉翻過嚟，時間會長啲。阿膠啊，阿陰小寶唔好意思啊，而家賣唔到個阿膠樹啊，日期係幾耐㗎？你講俾佢哋知啊。剩翻19份啊個魚油嚇。個魚油嘅日期嘅話係上個月嘅咋。我好有信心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好有信心嘅對呢個魚油，因為我食咗一段時間咧，我今朝頭早先至去睇過醫生嘅咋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。我食1樽都睇到效果咯。嗱，呢個姐姐咧，佢就食1樽啦。嗱，上面嗰個快慢生活咧，我而家可以睇嘅，我打唔到俾你睇。我要對比先至得嘅嗰個我喺醫院嗰度睇咗，我而家俾你哋睇我個報告啦。我查先嚇。我查埋個腎功能嘅，我當時查埋個腎功能嘅。嗱，我之前我讀俾你聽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個總膽固醇咧，我係5.49嘅，我之前咧係6.23嘅，而家5.49。然之後咧，嗰個總金油唔係嗰個乜鬼，我都高密度低脂膽固醇咧，我都低咗啊！低咗。我有手麻啊！我有手麻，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食啊！做咩唔可以食啊？因為你手麻係點樣導致嘅咧？係因為我哋平時嘅我哋嘅液啊，紅色嘅液體佢倒唔到。好多人食過啊！你睇倒數第1米嗰個姐姐就知道啊！好多人食過啊！你幫我放喺第2號連接啊！嗰個輔酶 Q10嚇，輔酶 Q10咧，輔酶 Q10剩翻70幾份啊？76份。73份啫！你哋自己拍幾多就有幾多啊！佢原料升咗咧，佢就變翻99蚊3盒㗎啦。Q10幾多盒啊？Q10都係5盒㗎，5盒係食幾多個月啊？你快啲覆我。 5盒嘅話係食5個月啊！如果你我同你講呢個輔酶 Q10咧，如果你老豆老母嘅個心唔係幾好嘅，你50歲打後嘅，你老豆老母，你可以每日食1粒，佢係我哋心臟發動乜嘢機嘅潤滑油，同埋咧佢會保護我哋嘅小心心嘅。我哋過咗50歲之後咧，好容易脫釘噶，脫乜嘢死啊？輔酶 Q10個人都知㗎啦，我同你講，有啲人生唔出小朋友嘅有啲人咧嗰啲精某子某冇活乜嘢力嘅。同埋咧，走路突然之間驚住而家翳翳嘅，個翳住嘅個心口，跑步冇乜嘢力氣嘅，呢啲人咧你食1粒，因為佢係天然嘅東西嚟㗎。上樓梯響嘅聲得唔得啊？響聲個身白白聲嘅你就可以買啦，白白聲嘅嗰個輔酶 Q10剩翻有幾多份啊？剩翻54份呢個輔。